香港人為英國住宅海外買家佔首位。據呢個報導，英格蘭、威爾斯有超過20萬間住宅由海外買家持有。海外買家嘅定義係指買樓登記時用海外地址作為通訊地址。香港買家佔海外買家嘅總數嘅13.8%，位居首位，之後分別為新加坡、美國、阿聯酋同埋中國。而香港人買英國住宅嘅地區都係好分散，包括咗倫敦、North West、West Midlands、Yorkshire and Humber。而喺呢啲由海外買家擁有嘅物業，喺倫敦佔其中嘅33.9%。喺倫敦，香港人買家更佔海外買家總數嘅18.7%，同樣係排第一。而喺倫敦市嘅33個自治市內，香港人喺其中21個自治市都係排第一。如果你係香港人，想喺英國置業，都可以聯絡我哋吸擊 Mortgage 幫手。如果想獲得更加多買樓同埋做按揭嘅資訊，可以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